Hello， 大家好，我係豪哥。今日呢，我係嚟到中山嘅南龍。今日要帶大家去實地考察嘅樓盤呢，就係中山最大嘅一個樓盤——錦繡海灣城。咁我目前嘅位置呢，係喺珠海北站隔離嘅。咁前邊呢，就係珠海北站。咁點解我會嚟到呢度呢？就係因為好多人呢宣傳咁呢個錦繡海灣城同珠海呢香洲呢係一路之隔嘅。咁豪哥呢就想拍啲真實嘅情況咧，俾大家去睇到啊！咁喺珠海北站真實去到錦繡海灣城，目前賣緊嘅第9期真實距離喺呢度過去揸車要幾分鐘，包括咧都想去行下錦繡海灣城周邊嘅一個情況俾大家睇，例如話商鋪嘅開業情況啦，咁樓下有冇嘢食啦，包括有冇市場啦，咁周邊嘅一個環境啦，包括入住率啦，都可以拍俾大家去睇。因為好多人咧推薦呢一個樓盤咧，都係拍啲好靚嘅示範單位啊，講樓盤嘅呢個低首期啦，上車門檻比較低啦，2萬3萬嘅首期就可以得到一間90幾平方大精裝修，而且咧送埋全個家私家電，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呢種噱頭咧，去吸引大家啦。咁豪哥講嘢做嘢咧係只做真實嘅，咁就拍啲真實嘅情況俾大家睇，睇睇大家喺呢個錦繡海灣城呢個樓盤適唔適合嚟退休，或者話適唔適合你過嚟呢度養老？咁包括周邊嘅一個環境適唔適合你？咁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呢一段咧，我哋就係揸車咁到咗海灣城嗰邊咧，我會行路咁去拍俾大家睇。因為如果喺珠海北站行過去嘅話咧，行到天光行到天光都行唔到，所以咧我會先揸一段車俾大家去睇啦，然之後咧再行路拍呢個周邊俾大家去睇阿豪哥嘅片咧就冇太多嘅呢個美化，可能咧就唔係幾好睇，但係咧一定係可以幫到你嘅。豪哥拍嘅片咧一定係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買樓唔會後悔，唔會買錯。咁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咁喺呢個珠海北站出發嘅。咁你可以睇到咧，其實珠海嘅成個同家灣嘅話咧，佢嘅一個人氣咧係比較差嘅，特別係夜晚。你可以睇到喺珠海北站呢附近咧，樓盤包括馬路上嘅呢個人咧係比較少嘅，所以有啲人話咁等到後期珠海同家灣高新區一個新區一個發展中，政府大力投資嘅地方，去外溢到南龍就係錦繡海灣城嗰一個片區嘅話咧，我覺得而家嚟講係唔係幾現實嘅嘢唔係好現實嘅嘢，所以咧大家買呢個樓盤都要對於珠海嘅同家灣北圍呢一段咧，要有一個少少嘅呢種理解。咁我哋而家行緊嘅呢條路咧，佢就係叫新灣6路嘅。咁我哋要行到新灣7路，然之後咧嗰條路就係通往中山嘅一條開通咗大概5年左右嘅一條新路嚟嘅。所以以前咧，你喺中山南龍，你要過到珠海嘅北站呢邊嘅，佢係好遠嘅。咁而家收咗呢條橋咧，佢就會便利咗好多我哋而家行緊嘅呢條路咧，其實你可以睇到真係冇咩人嘅珠海其實人口比較集中嘅地區咧，就係老香洲嗰邊咧，個人口咧係會比較多嘅。所以呢邊咧新區嘅話咧，人口確實係會少好多會少好多。咁我喺呢度轉彎行到新灣7路，成個同家灣應該人最多嘅係金頂嗰邊，就係高新區寶龍城商場嗰邊呢一段咧基本上係人咧係比較少嘅，因為金頂嗰邊咧佢有原始嘅村民喺嗰邊，所以咧佢嘅本地人口都好多嗰邊嘅人咧都會多啲，會人氣會旺翻好多啦。咁我哋而家咧要喺呢個紅綠燈呢度咧係右轉嘅，咁右轉咧就馬上咧就係到達中山嘅地區啦。好啦，喺呢度右轉。咁喺中山揸車咧，如果你睇嘅紅綠燈咧係圓嘅，就可以右轉唔使等綠燈再右轉都得嘅，係可以通行嘅咁大家以後自己翻嚟中山大陸揸車嘅時候，你就會習慣嘅啦。
咁我哋目前上嘅呢條橋咧，目前咧係一條新安七路，呢條橋咧就係中山嘅交界。咁我哋而家咧係正式咧係入到中山嘅呢個地界嘅。咁我哋喺呢邊咧係右轉先嘅啊。咁右轉嘅話咧係可以去到海灣城嘅公寓，就係海邊海邊嗰邊就係海灣城嘅呢個公寓嗰邊咧係可以直行去到嘅。咁成個海灣城咧，佢嘅佔地非常之大，1萬畝地。咁目前賣緊嘅大九期咧，佢都有5080伙嘅所以成個小區就算係大九期一個小區，佢嘅一個小區咧都非常之大。如果係住滿人嘅話，打個比喻，一戶住3口人嘅話咧，都可以有萬幾人15000人都唔止。所以成個小區係非常之大㗎。咁到咗呢一邊咧，佢就係比較荒蕪啲㗎啦。咁呢一邊仲有後期佢海洋城推銷緊嘅呢種水上別墅就喺我哋正前方呢一片區域啦。就係呢一片區域啦。咁我哋喺呢度左轉咁落車咧，俾大家去睇睇啊。好，我而家咧喺呢度停車，同大家講講我而家嘅呢一個位置啦。我希望大家就算係睇下豪哥嘅片咧，都可以睇得舒服啲啦，睇得清楚啲啦。最主要係清楚啦，對於大家買樓咧有少少嘅一個幫助啊。咁我而家嘅位置咧就喺呢個海洋城嘅呢個東面嘅咁呢度咧就係大九期嚟嘅。大九期咧呢啲有着單嘅全部都係以前嘅5區6區咁賣緊嘅咧係呢一棟寫字樓嘅隔離俾佢擋住啦，就係賣緊嘅6區7區咁係成個海洋城嘅第一排嚟嘅。咁呢邊咧就係以後海洋城話要建嘅呢種水上別墅嘅建水上別墅佢哋吹銷咧係咁樣去吹銷嘅。但係咧你會睇到呢嚿嘢就係呢個片區嘅土地幾多畝？97畝有97畝咧係出租緊土地招租。咁唔知大家可唔可睇到呢度着單嘅咧？就係海灣城嘅呢個公寓，就係海邊公寓，亦都可以浸溫泉嘅如果有人喺呢度買樓咧，就知道嗰邊咧就係可以浸溫泉嘅。咁我哋再往前邊行再往前邊行過去，然之後我落車咧去步行拍俾大家睇。咁呢一邊呢條路咧，佢嘅一個配套咧就冇噶基本上咧冇咩人，有啲人咧喺呢度跑步豪哥拍呢啲片咧，都係為咗俾大家真係買樓唔會買錯，唔會後悔，知道買嘅樓係點樣嘅。因為有太多嘅人咧喺網上咧點講咧？喺網上咧係呃人，或者係做啲假嘅信息俾到大家。所以咧，我每個樓盤我都係實地去睇，然之後拍周邊嘅呢個情況俾大家睇。我相信我咁樣做咧，係可以幫助大家少啲俾人少啲俾人咁我哋喺呢度直行啦。你可以睇到佢成個海灣城嘅東面嘅話咧，係你好少可以睇到人啦，都係啲車比較多啦，咁喺我哋正前方嘅呢一個樓盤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就係呢一個着單嘅地方咧，佢就係錦繡海洋城嘅6期。而家咧成個片區咧，其實成個入住率咧已經好咗好多啦。你如果3、4年前嚟，咁呢度真係類似惠州嘅大亞灣、鬼城冇人，但係而家咧慢慢係好咗好多。咁成個人氣咧，其實對比之前已經好咗非常多㗎啦。以前我嚟呢度咧真係冇人以前深中通道未開通之前咧，就炒樓咧
呢度最高峰嘅時候咧賣過差唔多2萬左右嘅呢一個價錢，賣得咧係非常之貴嘅。咁我而家喺呢度揾個車位咧係停下車，咁係落車咧去拍俾大家睇許灣城目前嘅呢種情況。我睇到邊度有車位啊？你睇到路邊咧係泊滿晒啲車啊，證明咧成個海港城咧佢入住率慢慢係高咗好多啊！呢個咧係一個好嘅情況，因為咧你住嘅人多咧，你先會有人嚟呢度做生意，係一個正向嘅呢種循環咯。如果你今年冇人住，明年又冇人住嘅話咧，可能就個配套越嚟越差，因為根本冇人會喺呢度做生意，因為喺呢度做生意一定係蝕錢，冇人消費啊嘛，係咪？所以越嚟越多嘅人喺呢度住咧，真係一個正向嘅往好嘅一個方向去發展嘅。咁呢一點我覺得係比較好噶。咁我哋喺呢度左轉，咁我睇下我停車停喺邊度啊？咁我哋臨時停車定喺呢個位置。咁我而家咧就落車步行咧去拍俾大家睇啊！咁我而家咧車就停喺呢一個位置啦咁行下呢個感受海港城，俾到大家去感受下呢邊嘅一個生活究竟適唔適合大家。咁呢度咧海港城3期呢度，3期指嘅就係呢後期我哋去售樓部睇嘅嗰啲別墅區就係指嘅3期啦。咁3期嘅話呢度有個公交巴士站啦，係咪？咁我哋喺前邊過翻個紅綠燈最主要咧都係大家買樓一定要仔細咁去睇清楚，仔細咁去了解清楚自己嗰個需求啦，好嘛？你睇下路邊咧，好多人咧都係賣緊呢種生果擺地攤大陸而家係好支持呢種地攤經濟叫。咁我哋喺呢度過個紅綠燈，你睇到對面咧有好多人跳緊呢個廣場舞啲老人家退休咗咧冇咩事就跳下舞啦，平時係咪同啲朋友打下麻雀啦，係咪？退休生活就係咁樣噶啦。哇！前邊真係好多人跳緊呢個舞喎，老人家又有啦，小朋友又有啦，都幾開心啊！好，嚟到呢個位置咧，睇嘅第一間咧就係呢個重慶嘅火鍋。其實如果有幾個熟悉嘅朋友喺呢度跳下舞都唔錯嘅，真係嘅。生鮮超市又有啦。菠蘿怎麼賣啊？6塊一個。菠蘿6蚊一個你睇呢啲開鋪嘅人咧，比之前對比係多咗非常多夜晚嘅一個宵夜咧都幾豐富嘅其實。做燒烤做呢種生鮮超市東北嘢東北燒烤都有幾家。而家呢個時候仲未到食燒烤嘅時候至少10點鐘左右啦，9點半到10點鐘先慢慢人會多啲。這涼菜怎麼賣啊？16。春的呢？看要啥？16蚊一斤各位。你睇呢間東北燒烤，好多人食。
夏天咧就係飲啤酒食燒烤嘅時候啦。哇！喺呢度行落嚟咧，做燒烤嘅都有6、7間。哇！呢間咧係食呢個潮汕砂鍋粥，都唔錯啊！哇！仲有人喺呢度賣緊啲農家菜。這苦瓜怎麼賣？苦瓜4塊。4塊。哇！苦瓜4蚊雞一斤。咸蛋糕全场8折，全场8折8折。咸蛋糕全場8折，全場8折8折。前大媽呢個咧係豪哥買餸經常去嘅地方，所以我唔入去啦。呢度一間華潤萬家超市，咁仲有好多人喺呢度擺地攤啦。啊，往前邊行咧就係錦繡城嘅正大門。啊，包括呢啲草地咧都俾人哋踩到有路啦，已經有句説話叫做走的人多啦，路就有啦。咁門口呢度咧都有好多人擺地攤。啊，再往下邊行過去咧就冇啦，咁就係有啲粵菜啦，啊都有其實啊，基本上食咩都有。哇塞，這是賣啥？賣的糖水。糖水啊？啊對。剛吃飽。糖水啊，賣糖水嘅地方啊。好，我哋過個馬路啊，往下邊行過去咧就冇啦。帶大家睇下呢個。公交巴士站啦，公交巴士站咧都好多嘅。呢度嘅公交巴士咧，一般都係坐到珠海㗎。其實好多係坐到珠海嘅，都係坐到珠海啊。包括呢個位置咧，亦都係海洋城自己請嘅嗰個直通巴嘅位置，都喺呢度坐啊。直通巴都喺呢個站，就係9期嘅小區門口行出嚟，呢個公交巴士站嚟呢度坐。咁呢啲咧都係3期啊，1到3期係必須嚟嘅。佢嘅一個配套嘅話咧，就係集中咧喺9期呢個西門嘅呢條馬路嘅兩邊啊，呢兩邊咧就係配套啊，包括咧食嘢嘅地方就係呢兩邊。呢度做宵夜嘅真係好多啊，全部都係做宵夜嘅。好多嘅呢種餐館啦，係咪？咁我哋。其實我都係想拍啲街景俾大家睇啊！咁豪哥都唔係嗰種好識得美化自己嘅呢個語言嘅人，咁係有講句就講嗰句。你要我整嗰啲好美化嘅嘢，我又唔識啊！咁都係呢種情況，就睇大家咧啱唔啱你啦。咁呢度咧就係比較近珠海北站啦。咁而家嘅一個樓價都比較平啊，平咗好多。中西醫結合診所啊！如果睇醫生咧，大陸嚟睇醫生千祈唔好嚟呢種啊，
去嗰啲公立嘅醫院。呢度咧有間生鮮超市嘅，咁去睇睇入邊嘅呢個物價，入邊嘅呢個物價如何啊？我順便咧去買支水飲，有啲口渴。哇！你睇到啲餸。買支細支嘅可樂飲，仲有啤酒。啲蝦明蝦26.8一斤，唔知大家可唔可以睇得清楚啲啊？请解锁手机。入邊啲嘢咧中規中矩，唔算好平，亦都唔算貴。各位中共朋友睇到呢度咧，飲翻杯啦！好啦，呢度咧就係錦繡口城四周大致嘅一個情況啊，係俾到大家去睇嘅。咁大家如果覺得適唔適合你咧，呢個就要大家自己去睇啦。咁我哋又行翻我呢架車呢度啦。咁開翻個鎖，同大家講翻個結論啦。而家咧就將呢個錦繡海岸城嘅成個四周，包括咧從呢個珠海北站到樓盤嘅呢種距離咧，都拍咗俾大家睇啦。全部咧都係實地咁去一步一步，包括揸車去拍出嚟嘅。咁希望咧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去選擇樓盤選擇適合自己嘅一個樓盤。包括咧成個樓盤四周嘅呢種美食啦，適唔適合你，啱唔啱你口味啦。包括咧仲有好多人擺緊呢個地攤做緊呢個生意，咁仲有好多人咧啲老人家可能係自己喺附近種啲菜咧擺喺呢個路邊去賣，咁係我覺得咧呢種生活其實係比較接地氣嘅，係大陸人嘅呢種普通嘅最普通最常見嘅呢種生活咯，就睇睇呢種係咪你想要嘅咯。包括咧咁樓盤出邊咧係好多商鋪啦，四周嘅一個商鋪咧，基本上呢一邊呢條路上嘅商鋪咧，全部都係有開噶啦，咩都有，係可以完全咁滿足我哋生活嘅呢種需求嘅。但係咧周邊咧係冇大型嘅呢種商場嘅。如果你要去嗰啲大嘅商場咧，可能就要去到呢個高新寶龍城廣場啦，嗰邊咧有個商場係非常之大，比呢個星河 COCO 同埋富日城咧係要大得多嘅。咁第一咧先講下呢一個樓盤咧，而家目前嘅入住率咧，其實咧只不過係3成到4成到㗎，所以咧入住率總體嚟講咧唔算係高，包括成個片區咧只有呢條路係比較旺嘅，你去其他地方基本上咧係冇人嘅，包括你去到珠海都係冇人嘅，只有呢條路先有啲人喺呢度跳舞喺呢度買餸喺呢度食嘢先會俾你睇到。如果你去隔離嗰啲路咧，我哋啱啱嚟到嘅呢啲地方咧，基本上咧係冇咩人嘅，而且咧仲好黑所以咧有好嘅地方，亦都冇嘅地方。你例如呢啲商鋪呢啲商鋪喺呢度，其實咧都係做宵夜嘅，
到夜晚咧會非常之嘈啊，又煙又大啦。如果住喺呢一圍嘅咧，可能就比較唔舒服啦啊，除非你揀個高樓層。高樓層雖然話你可能你油煙會少啲，但係咧如果有噪音嘅話咧，你高層一樣聽得到嘅。所以咧有呢啲宵夜雞有好處，亦都有唔好處。咁都同大家講下目前錦繡康城嘅呢個政策。咁發展商咧係俾到最低咧係3萬蚊嘅呢個首期嘅，咁加1萬蚊咧係送一個產權車位嘅。佢嘅單價咧大約係嚟到7000蚊到9500蚊左右嘅呢個單價。咁平均嘅呢個價錢咧，成交嘅呢個總價，例如話98嘅呢種3房嘅話咧，大約咧係85萬左右。咁加1萬蚊係送翻一個車位嘅。咁豪哥呢度咧係一套回贈58000蚊嘅現金俾到大家啊。咁包括如果你選擇大裝修嘅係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呢度咧亦都有無批嘅，無批嘅就會比較平啦，係啦。但係無批咧亦都唔送呢啲家私家電嘅，所以整體嚟講，佢嘅一個總價就係75萬到100萬左右俾大家去選擇。而且賣緊嘅呢種大9期嘅6區7區咧，全部都係第一排，亦都係最近珠海同埋景觀最好嘅。其實你可以睇到成個許灣城嘅話咧，佢嘅一個樓距咧其實係好窄嘅，好密集嘅。你睇到呢度嘅樓咧，其實係好密集嘅。只有目前賣緊嘅呢種大9期咧，佢先有唔錯嘅呢個視野同埋景觀，佢可以望到珠海、望到海、望到山啊，係有唔錯嘅視野同埋景觀嘅。所以大家而家嚟買咧，可能需要考慮嘅就係呢度嘅呢種配套同埋呢種生活，佢適唔適合你？包括呢個價錢嘅話咧，其實好過去買三鄉同埋神灣冇啲樓盤嘅。咁呢度你至少有配套，包括咧你去以後去坐高鐵、坐輕軌都係比較方便嘅啊，因為佢呢個距離就擺喺呢度，係咪？咁你買呢度需要擔心嘅一樣嘢就係以後二手嘅呢個流通性非常之唔好流通，因為除咗呢種第9期之外，佢仲有5期啊、7期啊，係咪？許灣城一個發展商喺呢度1萬畝地，咁仲有其他樓盤咧，保利咧、雅居樂咧，係咪？仲有好多樓盤喺呢度，所以呢度嘅二手嘅出貨量咧係非常之高嘅，非常之難出手嘅。咁豪哥都係講真實嘅，就係呢度二手樓成交咧，佢價錢係非常之低嘅，5000蚊左右啊，5000蚊左右就二手嘅，5000蚊一個平方左右啊，二手嘅。但係而家你新樓咧就係7、8千蚊啊，8500左右有啦啊，相差唔會好大嘅，所以呢個係一個價差嘅。所以呢度你如果買咗樓，你就係好難出手嘅，因為二手嘅買家咧唔會同你講啊，我送啲家私俾你，佢就加啲價俾你，你唔要你自己搬走，你叫人搬走仲要好多錢，係咪？分分鐘貴過啲送嘅家私家電嘅錢，係咪？但係買新樓嘅好處咧，就係你唔使去自己買家私家電啦，唔使太麻煩啦，就係目前嘅呢個情況啊。3、4萬蚊就可以整一套，可以上車。二手嘅話咧，可能人哋用嗰啲嘢你又換啦，可能要重新執過啦。你整落嚟整體嘅一個費用嘅話咧，其實你加少少錢就可以買新樓啦，就係咁樣嘅呢種情況。所以呢度二手樓非常之難買，你二手能流通，呢個係我豪哥想同大家去講嘅嘢。你買咗呢度退休，有海邊近海，景觀唔錯，而家賣緊嘅係唔錯嘅。但係你如果想變現，即係我今年喺呢度住，我過多4、5年後想出手嘅話咧，基本上好難出手。咁仲有一個點咧，就係輕軌噪音。你如果怕噪音，朋友你冇買啊！成個海灣城唔理係邊一座，聽呢個輕軌嘅聲音咧，都係好明顯嘅，因為佢真係好近而且好嘈，所以你怕噪音嘅，佢就可以 pass 掉啊。咁目前豪哥呢度咧係回贈58000蚊嘅現金，落定即時回贈嘅啊。咁今期視頻就拍到呢度啦，冇太多嘅嘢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呢種樓盤呢種生活
啊，呢種情況大家覺得適唔適合你過嚟呢度退休啊？我希望大家冇再俾啲人呢真係俾人呃咗啊，或者係俾人透露咗啊，冇再發生呢一種情況。咁歡迎大家呢俾個訂閱我啊，點個讚俾我啊，鼓勵下我拍更加多嘅樓盤去行更加多嘅一個情況俾到大家去睇，讓大家呢嚟終生買樓唔會後悔，唔會買錯，買到最啱自己嘅樓盤。多謝大家。